因為我數量有限嘅，因為今日嘅嗰個沉香精又打咗特價嚇。如果我哋壓高嘅，唔該你咪上住。好。如果我哋壓高嘅朋友仔咧，我哋可以咁樣用啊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你可以咁樣啊，咁佢好快咧，佢就會咧，你食住壓藥嘅時候咧，加埋呢個東西咧，佢好快咧就會順翻落去啦，會分分鐘救咗你一條命某仔。我講嘅係真嘅，或者我哋瞓唔着嘅時候咧，我哋瞓喺呢度，搽個雲精同埋呢度，中老年人最多嘅就係咁樣，或者我哋有啲朋友仔割親隻手啊，我哋可以搽少少，好快就預謀合嘅，或者淥親嘅時候搽落去，或者跌親嘅時候有淤黑嘅時候，我哋搽落去，佢就會好快散噶啦。你有人試過嘅，你都可以試下。嗱，我今日咧我咁樣嘅，你哋冇優惠券嘅，我哋288蚊。有優惠券嘅，你入去領取個優惠券40蚊，你喺嗰個你喺個優惠券阿妹，你教佢領取之後咧領取之後嗱，我俾你哋睇睇啦，你等等先，領取咗之後咧，領取40蚊咧，你點300蚊呢個券，點300蚊呢個券啊？睇到，你點開下邊嘅小黃車，見唔見到？點開個小黃車咧，上面有一條紅色嘅，你哋之前係冇嘅，依家有券啊，佢會彈出嚟嘅。如果你冇領到券嘅話，佢呢度有個去領取，右邊有個去領取，你哋一點入去，跟住佢就會彈啲券出嚟等你去搶噶啦，睇唔睇到？跟住佢有300蚊咧，佢有40蚊嘅，所以你哋買我哋嘅嗰個沉香精油係幾多錢啊？360，係就360蚊就得噶啦，360蚊。記得260啊！你點整嘅？咁你又話360點整嘅？記得一定要點翻入嚟我哋直播間睇得到，點翻入去，點開我哋小黃車就可以見到係有減到你一定要走翻入我直播間買啊！就等於係260蚊。係260蚊，咁你覺得抵唔抵？你覺得值唔值？嗱，你哋平時喺雲南嘅機場、雲南嘅專賣店同埋其他啲精賣店，你只要買到我哋呢一種純化過嘅精油呢，要600蚊起步㗎，一克600蚊啊！我可以俾個價錢你睇㗎，我呢個係出廠價，我係同漫天香打廣告嘅啫。呢個品牌打廣告嘅啫，因為佢有阿小圓姐姐嘅 logo， 所以我不計成本嘅。我同你講，你老豆腰骨痛都有乜嘢效係咪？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㗎啦，我等下先俾你睇個價錢。開開心心你講講。嗱，我今日咧得50份㗎咋，因為咧佢要做呢個活動要報上去，佢限活動嘅，因為抖音都要蝕錢係咪？佢40蚊嘅抖音都係咪要蝕錢？係唔係？係。所以佢抖音都要，你等下幫我連阿寧靜上去。佢抖音都要蝕錢嘅，因為佢每一份會蝕40蚊嘅。咁我哋288蚊嘅，我哋報咗300蚊，我哋報上去300蚊，我哋即係因為我哋288蚊報唔到個活動嘅，報300蚊，300蚊咧佢都減40蚊，就為咗幾錢啊？260蚊，我哋完全係食抖音呢波價錢嘅啫，完全係食抖音嘅福利券，你買得到嘅你就買啦，平20蚊真係好多嚟嘅，唔係同你講笑嚇嗱。我哋準備好未？上㗎啦喎！準備好。1、2、3上車，你有券嘅你買300蚊嘅，冇券嘅買288蚊嘅，好唔好？幫我連埋寧靜上去，你可開開心心啊！邀請咗上嚟啦，寧靜。喂，你好啊。係點樣啊？寧靜，你買乜嘢？我冇啊！我講下你嘅沉香油啊，我買過1克嘅，同埋買過3克嘅都買過啊，幾好用下㗎。幾好，你係因為乜嘢而用嘅嗰個？暈車啊！我用暈車又得啦。上次我跌親個，即係屈親個腳啊，搽咗之後即係瘀晒啊，搽咗1個星期嘅完全好啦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阿香戀姐同埋好多朋友仔咧，佢都試過嘅。我哋條腰啊，我哋腰咧好酸啊，好痛乜嘢啊，你可以擦佢幾次咧，佢就好自然嘅。好自然咧，佢就好乜嘢噶啦。屈到個腳腫晒嘅，腫晒搽咗2晚，跟住就消晒腫啦。香戀姐就係咁樣去試噶啦，香戀姐啊，乜嘢？阿知啊，因為我就係聽阿香戀姐講係咁嘅，後面因為我自己喺張凳度跌落嚟，係跌親咗隻腳，變咗骨折，跟住後尾咧我就搽咗呢個沉香精油，跟住係唔痛嘅，係冇痛感，跟住我去白大褂嗰度睇。因為我女帶我去拍片啊，跟住佢話我骨折咗，咁跟住我開止痛藥我食，我話唔痛嘅喎，我一啲都冇痛，我嗰啲呢啲到咁都唔痛，我話唔痛，我真係唔痛。
你未試過，佢得50份嘅咋，而家剩翻42份嚇。你未試過嘅朋友仔咧，你買1盎仔嚇，未試過嘅買1盎仔，試過嘅你可以買3克㗎，3克咧佢都減40蚊，3克減40蚊咧。